真係話咁快就到咗4月份啦。今年做咗嘅嘢話多唔多，話少唔少啦。咁近排叫做轉咗份新嘅工作，一份自己中意做嘅工嚟嘅，學到一啲新嘅知識之餘呢，亦都好多嘢要記啊。咁就原本有諗過今個月不如又轉下口味，分享下其他嘢咁樣啦。不過依家嘅工作比起我以往嘅工作呢，佔用自己嘅私人時間呢嘅比率真係比較多啲，所以呢一邊嘅業餘影片呢，就冇咁多時間去做 research 啦。咁我見上一條 MMJ 布路可嘅 view 數都唔差。喂大佬啊，咁真係對一個唔做任何宣傳嘅細 channel 嚟講呢，真係唔差噶咯。咁冇理由你抌自己同 PewDiePie 去比噶嘛？你要咁樣比法就真係人都冇得玩嘅。咁就廢話唔多講啦，直接開片啦。咁布路可積木人因乜解救呢幾年呢會變到咁受歡迎同埋咁令人着迷呢？價錢就一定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啦，或者叫做性價比方面呢，佢都非常之高啊。不過對我自己嚟講，可能係同我一啲細個嘅時候儲玩具嘅經驗呢，有一個好大嘅淵源關係喺裏面。咁係我細個嘅時候就買過好幾 set 由 Banpresto 即係俗稱眼鏡廠推出嘅一個蒙面超人 Changeform Figure 嘅系列啦。咁呢個系列後期有改個名叫做着脱色 Action Figure 啦。咁你會見佢嘅玩法其實都好接近布路可，又或者好接近當年嘅裝着變身啦。咁造型方面就冇得拗噶啦。喺當年嚟講咧，要玩一隻 deformation 咗做3頭身或者4頭身嘅公仔咧，應該選擇就真係唔多嘅。咁係最初期推出 Kuga 同埋龍騎嘅時候咧，個玩法會有啲似嗰啲美玩嘅 Action Figure 咁樣啦。例如一 set 嘅 Rising Kuga 系列咁樣啦，每一個形態佢都會跟 Ultimate Kuga 嘅一部分零件。咁當你儲齊4隻嘅時候咧，就可以湊夠一隻 Ultimate Kuga 嘅裝甲俾你去替換噶啦。咁當年佢都有另外推出呢個 Hyper Hobby 嘅至上限定，咁就係一隻金屬色嘅 Ultimate Kuga 嚟嘅。龍騎嗰個系列咧，我冇記錯係儲夠3隻就可以砌到一部 Rider Shooter， 即係入鏡世界嗰部車啊。到 Fights 嗰個時期咧就真係犀利嘅，係唯一出咗2 set 嘅作品嚟嘅。我細個就擁有過第一彈啦，咁裏面嗰隻 Autobagine 咧就2個 mode 都可以做到嘅。雖然呢個變形嘅過程係需要換件啦，但我細個嗰時覺得呢隻嘢真係好好玩啊，而且好得意啊，幾可會出一個 Q 版嘅 Autobagine 仲要變到型咧。之後個系列轉名就已經係去到響鬼嘅時期啦。咁跟住到呢個系列最後一 set 就係 Kabuto 同埋隻 Derby， 呢一 set 又係我細個擁有過啦。咁細個嘅時候好開心嘅玩呢個，玩到花晒喎。咁啊好彩冇整爛到嘅。咁因為佢有2個形態替換啦，你亦都可以將嗰啲 Mask Form 嘅裝甲擺到周圍都係咁去扮佢 cast off 咁樣啦。咁去到最後我仲要齊件咁樣可以放到出去，但係真係問翻依家嘅自己呢，我覺得係有啲後悔嘅。始終係時代轉變啦，依家玩具嘅質素同埋結構都比起以前好咗好多，但我覺得都唔係一個淘汰舊玩具嘅理由咯。咁問心嗰句啊，你以前玩呢一舊玩具嗰一份快樂，其實就真係用錢買唔翻嘅。咁就都講下當年係買咗幾錢啦。我記得買 Fives 嗰3隻就大概係180至到200蚊左右，而 Kabuto 嗰2隻就好似都係150至到180左右，仲要講緊係20到20幾年前喎。嗰陣時嘅物價仲要未通脹到依家呢一個程度喎，所以講緊200蚊係好貴嘅。咁回望翻依家布路可嗰個價錢呢，你就知道佢剝削咗佢啲員工幾多啦。另一款就比較近10年啲嘅，由佢推出開始儲到佢 line 都死埋嘅66 Action 啊，咁佢又出咗成7彈咁多啦。而每一彈嘅角色選角都真係非常吸引，又會因應唔同角色去設置一啲唔同嘅玩法啦。例如係 Drive 嘅 Maha 啦，個面具咧可以褪開嘅 ，W 嘅 XL 咧又可以將一個人形變成電單車。即使嚟到呢一個年代啦，嗰啲可動嘅食玩咧有做出嗰個透明複眼咧，係一件好罕有嘅事嚟噶。仲要講緊係30-40蚊，同依家嘅布路可價錢係差唔多。唯一你要我講嘅缺點就係66 Action 呢一個系列嗰啲關節啊同埋啲膠咧係比較脆弱咯。呢個66 Action 嘅系列仲涉獵咗好多唔同嘅 IP 啦，咁就一定唔少得有 Ultraman 啦。
如果你係覺得布魯可積木人嗰個體格太過水桶腰啦，都建議你不妨重溫下呢隻瘦骨雕嘅。另外仲有呢個 Dragon Ball 龍珠啦，同埋呢個 Rockman 洛克人系列，我覺得佢出嗰兩 set 洛克人咧係同66 Action 嗰個比例咧係勁 match 咯。而 X 系列嗰兩隻 Right Armor 咧，佢係以呢個 Super Mini Pura 嘅系列去推出㗎。咁隻66 Action 嘅洛克人坐上去咧個比例就啱啱好，好可惜呢個已經係最後嘅雙版。近排都見布魯可又拎咗呢個洛克人嘅 IP 啦，不過暫時釋出嘅資訊咧就唔見有一啲手掌 size 嘅合換咯。咁當然希望佢推出啦，即係好似蒙面超人咁啊，叫做可以填補翻我對66 Action 死拉嘅遺憾咯。哇，講咗成5分鐘先入正題，咁就間唔時都見到有部分人咧就話分唔到布魯可咩係星光版咩群星版啊。咁你有心儲又點會分唔到呢？都係要付出啲細心啦。咁群星版就 10.5 cm 高左右啦，咁胸口同腰咧就會多一段關節，大髀嗰度就會多一段水平旋轉，咁就星光版就少咗呢兩樣關節啦。整體嘅可動幅度咧都會再細啲，然後高度方面會再矮啲，就大概 8.5 cm 左右啦。可能你會諗到我是但儲一個版本 OK 啦，咁你就太天真啦。例如呢個 Gitz 嘅武器啦，嗰一支 Magnum Shooter Handgun Mode 就會跟喺呢個星光版度， Rifle Mode 咧就跟喺群星版。咁佢哋嘅零件同配件咧好多都可以互用嘅，有例如係 Build 嘅 Rabbit Tank 啦，群星版同星光版附有嘅手型咧係唔同嘅，即係咁講，如果佢他朝一日咧出翻嗰把電鑽劍俾你啊，你就發現咗自己隻布魯可冇拎武器嘅手型喎，咁你就要買翻隻星光版啦。咁就唔好以為我隻 Rising Mighty 咧係拎錯咗，佢飛腿必殺技嗰個腳板底紋章咧就真係跟喺呢隻 Rising Mighty， 而唔係普通嘅 Mighty 啊。如果咁都買錯咧，你就唔好同人講睇過呢條片啦。咁群星版又有另外一個分支叫做閃耀版，咁啊即係總之識着燈啦。咁啱啱推出嗰陣咧，啲人就話有多 effect 啊，個地台又大啊，又識着燈啊，大件甲抵食啊。其實我就幾唔中意呢個閃耀版嘅。首先佢為咗整呢個發光嘅 gimmick 咧，就 cut 咗胸口同埋腰之間嗰一段關節，然後隻公仔唔着燈嘅時候咧，佢雙眼好似失去咗希望咁噶。咁另外隻 Buffer 着燈嗰陣咧，個心口就會多咗一個好強大嘅心臟咯。咁仲有樣嘢一定要講啦，就係大陸嗰啲 up 主咧，嗰啲手勢咧衰到不得了嘅，係都要用佢隻一陽指咧彈落隻公仔度啦。喂，大佬，彈得多會花噶，雖然我知你好有錢啫，即係睇到我好敏啊，即係你唔可以細細力拍下隻公仔個後尾枕，唔可以搖下佢，咁都就係着到燈噶嘛。仲有一個叫做星神版嘅規格，大約 6.5 cm 高，就冇咩優點噶，除咗平之外，同埋可以快啲玩到唔同嘅電單車咯。終於講到呢個月換獎嘅彩透版啊，最多人想知個入手方法噶。布魯可嘅 Apps 就一定要透過微信去開啟嘅。咁首先你要 download 一個微信，同埋要有一個微信嘅賬號啦。咁好地地一個香港人點會有微信嘅賬號啫？咁好啦，你都把心一橫開咗個賬號，打算咧擁抱祖國噶啦。佢就同你講，你需要有一個用緊微信嘅朋友俾個邀請碼你。而我自己嘅解決方法咧，就係揾咗一啲仲會去大陸玩，仲會喺大陸工作嘅親戚幫助我嘅。咁當時我嘅親戚就以為我係嗰啲新年嘅保安啊。喂，你個衰仔好日都唔揾我傾偈喎，你應該都嚟拗利是噶啦。點知我一開口，連我嘅親戚都呆咗。我只係想要一個微信嘅邀請碼咋。哇，9換1，我嘟齊晒所有 QR code啦，好興奮啊！哇，唔夠光能換添，咁啊唔使驚嘅，喺個 Apps 對面揾一個叫做成就嘅嘢啦。總之就會得到你想要嘅嘢啦。然後你要搞好你微信裡面嘅 wallet，咁樣布魯可先可以收取到你嘅運費。佢需要你自拍啦，同埋你嘅旅遊證件以作認證啊。咁以我自己嚟講，其實我一路都冇綁定過銀行。我發覺原來用 7 充值都 OK， 所以自己都質疑過，如果淨係用便利店充值，係咪唔需要俾資料都 OK 呢？咁我就冇證實到啦，大家自己試下啦。然後你要揾一間集運嘅公司啦，然後就跟足呢個集運公司提供俾你嘅指引去填寫你嘅地址同名稱，填去布魯可個 Apps 度啊。咁集運公司就會幫你收貨咯，然後就會寄嚟香港咯。係啊，等收貨就得噶啦。哇，我真係恭喜你，你終於成為咗中國人啦。然後就分享下一啲唔同入手途徑嘅商品啦。眼前呢一盒呢，就係國內即係大陸啦，The Green Party 線下限定嘅一個產品啊，星光版規格嚟嘅，一盒6隻，叫做一個透明特別版啊。咁喺嗰啲國內購物平台都隨處可見噶啦。價錢方面就冇乜話炒賣嘅，連埋運費都講緊係貴20-30蚊左右啦。有興趣嘅朋友都唔需要擔心啦，佢嘅貨源咧係十分充足嘅。咁啊睇翻呢個布魯可，因為佢原本係一個卡通咁嘅比例啦，所以佢披風嘅版型都唔需要做到太精密，就比較簡化啲，簡簡單單咁樣。但係排除以上嘅因
因素，我覺得布魯可嗰個披風嘅選材呢，好似又真係好過真骨雕喎。無論係嗰個布料嘅厚薄度啊，定係你肉眼睇上去或者觸摸佢嗰個質感呢，我覺得都真係做得好到位嘅。然後就係呢個一年一度上海 Wonderfest 嘅會場限定吊卡版啊，喺稀有度方面呢，就係每盒全球999隻，喺個盒背上面呢，就會有個 number， 你可以當遊戲王編號卡嗰一種收藏啦。原價就只不過係布魯可2倍幾價錢左右啦。咁市面上嘅價格就大概你買到一隻比較貴少少嘅真骨雕嗰一個價錢啦。咁每當推出呢一啲商品，都總會有人衝出嚟話買得嘅都係死傻仔啊！咁冇辦法啦，我份人比較貪慕虛榮啊嘛，咁咪做下傻仔咯。其實嚟到呢個年代，嗰啲影片啊、相片啊，都已經可以用 AI 去生成，咁所以都冇話咩晒唔晒命啦。除非你好似啲人玩 Chiikawa 咁樣啦，將個吊卡咧塞落個痛袋度，出街每日俾人望住，咁先唔講咩炫耀啊、晒命嗰啲先啦。我諗晒就真係好晒嘅，晒到你盒嘢甩色同埋變色咁解啫。到時盒嘢嘅收藏價值就貶值噶咯。你話開唔開心先？咁都叫做 show 下自己嗰2盒嘅 number 俾大家睇下啦。咁如果有朝一日你喺市面上見到呢2個 number 咧，就代表我嗰段時間咧係好兜踎同埋撈唔掂噶。首先咧呢個就係我 display 嘅 setup 嚟嘅，所以咧我就唔拆翻開去逐一介紹啦。咁白色嗰2隻就係國內嗰啲線下塗裝活動啦。市面上國內購物平台嘅價格咧，大概係你買一張火車票不上嘅價錢咯。咁白雪雪都唔會有咩炒賣噶啦。例如係隻 Gizz 嘅 Magnum Boost 啊，每間鋪頭嘅報名名額係得15至20位嘅啫。咁就算你計埋佢有 spare 都可能係30隻。仲要講緊呢啲活動好似喺國內都真係幾踴躍下噶，所以呢一個係唔貴嘅，但係真係買少見少，分分鐘有錢都買唔翻。然後就係隻金色嘅 Gizz 同埋隻 Gotcha， 佢哋係出自一個 Mid-Autumn Festivals 中秋節嘅一個禮品啦，即係聽聞係全球數量限定2500盒。咁喺2024年嘅時候，佢算係派發俾一啲 content creator 嘅禮物咁樣啦，有部分都拎咗嚟做微博嘅抽獎嘅。咁佢就唔係淨係派發俾中國 Bilibili 嗰啲影片製作者嘅 YouTube 啊、Instagram 啊，我都見佢台灣或者係一啲泰國人咧都有收到嘅，唯獨是我就未見過香港人收到咯。咁點解我會有啊？梗係用錢去解決啦。咁最後就係呢隻 Tycoon 嘅 Bujin Sword 金耀銀輝版本。咁呢隻係一個2026年新春限定嘅抽獎商品啊。咁佢要買一個新春嘅星辰版盒蛋啊。當你中獎嘅時候，個盒裏邊就會有一張月換卡，就可以喺個 Apps 嗰度換領啦。佢嘅機率係576%，其實都唔易中嘅。咁呢隻嘢呢，我好早就買咗噶啦，但就非常黑仔咁樣寄失咗噶。雖然嗰一個購物平台全數退款翻俾我噶啦，不過都冇用啦，因為我隔咗一排之後再睇呢隻嘢呢，個價錢係 double 咁樣升咯。我就唔係嗰啲覺得炒家必須死全家嘅人嚟嘅。如果要咁極端呢，依家嗰啲玩 Pokemon 卡嗰啲人呢，全部都要死噶啦。以呢一隻金耀銀輝為例子啊，轉賣市場裏面呢，即使嗰一盒嘢係全新未開封嘅，我見大部分賣家都係唔包含嗰一張月換卡㗎。對於一個 collector 嚟講，我覺得算係一個唔完整嘅收藏咯，即係咁講啫。呢啲嘢都好個人嘅，可能有啲人覺得少咗張卡都冇所謂啦。不過另外有一類型嘅賣家，我係最討厭㗎，即係呢隻嘢出嘅頭幾日咁樣啦。有啲人係開完隻嘢砌好咗，把換完一輪，然後就冇盒嘅，或者係整爛咗個盒，然後夠薑買幾百蚊咯。係咪覺得佢幫你砌好咗係一個服務費啊？講緊依家唔係砌 LEGO 嗰啲城市系列萬幾件嗰啲，喂，呢隻積木人10幾件啫，即係講緊你剝削咗我組裝嘅體驗，仲要我俾更多嘅錢你，就類似我專程上山頂食某一個名廚嘅 cake，又類似我專程去揾高登 Ramsay 煮嚿威靈頓牛扒俾我食咁樣啦。依家嘅情況就好似有條友去咗呢一啲餐廳食咗件 cake 一啖，食咗件威靈頓牛扒一啖，之後喺 Carousel 度開個 post， 然後個 description 裏面就寫住話間餐廳好難 book 位噶，我幫你試咗一啖啦，依家都係收翻你3倍嘅價錢就可以即時入席，享用到我食咗一啖嘅威靈頓牛扒噶啦。我諗一件玩具我唔係淨係想得到嗰一件實物咯，一個把玩嘅體驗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咯。其實大不了呢啲特別 coating 嘅商品，我有多啲錢我可以揾模型師幫我去做塗裝，又或者我自己去練習同埋研究去做翻一個接近嘅塗裝。所以無論係啱先講過嘅一啲月換卡啊，或者係 box art 啊，呢一啲偏向紙品類嘅收藏就類似一張出世紙咁樣咯，都會係收藏裏面嘅一個重要環
環節咯。其實賣二手係冇問題嘅，但究竟一個人有幾唔珍惜嗰一件玩具，先會整爛晒啲盒，整唔見晒啲說明書、月換卡、身份卡，然後又玩唔夠幾日就即刻放手呢？成個感覺就好見錢開眼啊！其實好簡單嘅，就係你過咗4個月或者半年之後，你先去放手呢隻二手商品呢，成個感覺就唔同晒噶啦。起碼你都呃下人啦，我都珍惜過呢嚿玩具啊，只不過近排撈唔掂要放啫。咁到最後就講多少少啦。啱先都講咗好多收藏上嘅點滴同埋困難。雖然布魯可呢幾年係比較受歡迎，但都總會有人呢未必中意佢嘅造型啊，或者係結構嘅。有人中意就自然有人唔中意啦，係一件好平常嘅事嚟嘅。咁都會有人因為純粹布魯可係一個國內嘅品牌而唔中意佢嘅。世界上就乜人都有啦，唔知點解有啲人買日本玩具同埋美玩會有一種額外嘅優越感啊。可能大家都成日會聽到嗰啲成家立室之後嘅男人呢，買件玩具都要避海關啊。咁呢一種情況買布魯可啊更加慘嘅。買布魯可啊直頭同運動冇分別噶啦，俾你啲 friend 知道你買大陸玩具，直頭係人格謀殺添啊。咁如果下次有 friend 喺街度撞到你啦，咁啱你又買咗布魯可，咁其實布魯可呢 Transformer 啊、星矢啊、Ultraman 咧係有國際版嘅，有一個英文名嘅，所以當你個 friend 問你喂，買咗啲咩啊，唔好咁孤寒啦，拎嚟睇下啦，你就要咁樣答啦。冇啊，我啱先買咗 Focus。最緊要係你個 friend 聽唔明啦，咁佢應該會覺得係一啲好勁嘅嘢啦，即係好似你同人講我買咗 Chanel， 買咗 Louis Vuitton， 成件事即刻高級咗幾倍啊！以後都唔會再有朋友咁笑你買大陸玩具啦。